諗開，你細個嘅時候有冇試過即係自己一個喺屋企㗎？經常啊，係啊，我經常係自己一個人喺屋企。因為父母要出去工作。係啊。咁你自己喺屋企會做啲咩嘅咧？哇，其實我都幾曳嘅。例如咧，我想聽喎。我真係有試過靜靜地咧，開爐煮嘢。哦，細個已經發揮呢個煮食嘅天分㗎喎，你已經。即係其實係真係同食物係好中意食物呢一樣嘢咯。咁所以咧之後即係當然俾父母發現啦，咁啊梗係俾人鬧啦。咁你會煮咩食㗎？火燭啊！你會煮咩食㗎？我記得係貪得意開咗個火，但係我冇真真正正去煮嘢食。係啦，我記得係咁。我純粹玩火啫。係啦，但係其實我個心係想煮嘢食嘅。但係可能屋企係冇任何嘢俾我煮啊。係啊，我記得。總之，但我記得我係偷偷地係開過個煮食爐咯。嗱，講開食咧，即係以前我試過咧，即係父母唔喺屋企咧，咁我第一時間去做咧就係打開個雪櫃。嗱，打開個雪櫃，叉入邊有咩食？呢個我經常都做。通常好多時咧，雪櫃入邊好多生嘢噶嘛，嘢生雞蛋啊、生肉啊，唔會食得噶嘛。咁咧，通常咧阿媽咧就會買定一樣嘢擺喺個雪櫃入邊，佢就預備我嚟炒飯啊，或者我嚟炒蛋嘅，就係叉燒。係啦，咁咧好多時咧我就會打開個雪櫃啦，見到有叉燒咧，咁就偷有技巧㗎，偷幾嚿嚟食。咁啊等阿媽就唔會發覺。係啦，咁咧你係咪揀底嗰啲啊？嗰陣時細個冇咁醒目嘅，就齋攞面頭嗰啲嘅。咁咧有一次咧就係即係可能肚餓得滯啦，係咪？攞多咗幾嚿啦。咁咧阿媽就發覺咗啦。跟住點解盒叉燒少咗㗎？咦？但係佢冇諗係俾人哋呃秤咩？係啦，跟住咪喺側邊咪喺度同阿媽講，係啦，阿咗都係阿叉燒餅偷工減料啦。唔講猶自可。你一講呢句咧，阿媽就肯定知道咧，係你偷食啦。即係自此之後咧，咁開始醒目啦，唔好搭嘴啦。同埋咧，你攞完個叉燒咧，你要鋪翻，即係你細個你唔識噶嘛，你攞咗幾嚿叉燒之後，咁你咪中間咪有個窿咯，係咪？咁你要攞完之後，你鋪翻平佢，咁咪懶係即係好平均咁分配，咁你咪唔會俾人發覺咯。我突然間咧，你問我咧，拉尾再大嗰啲咧，都有開火嘅嚇，咁係做咩咧？我而家醒起啦。就係攞啲木嘅籤咧，串住啲丸啊，喺個火上邊。燒烤。哇！已經即係港式 BBQ 噶啦喎，已經係。所以我都話其實係好曳嘅。跟住我有試過偷佢出街嘅，其實。偷出街玩。係啊，即係偷出街。差唔多時候翻啦，咁就翻屋企咯。即係屋企人就嚟差唔多時候翻啊。有冇試過突擊檢查？早咗翻嚟，哎呀死啦！我仲未翻到。冇。另外一樣嘢我試過咧，就係即係好多時即係阿爸阿媽唔喺屋企咧，咁梗係偷睇電視啦。呢個都有㗎啦。同埋另外一樣我一定會做嘅，就係會開著個收音機，又開著個電視機。因為通常阿爸阿媽唔會俾你兩人一齊開㗎嘛，話嘥電啊。但係咧，我有技巧嘅，我就係因為我好中意聽收音機㗎嘛。咁我開住個收音機，但係同時間咧，我又想睇下電視做啲乜嘢，咁我就開著個電視機，但係就瞄咗佢，即係靜音。係啦，因為電視機有字幕噶嘛，咁你可以睇到佢做緊咩噶嘛。咁同時間咧，我就可以兩樣都做到啦。我基本上咧，因為其實我係即係獨生女啊嘛，咁基本上咧就係屋企就係得我一個噶嘛，所以我係無時無刻屋企咧都會開住有聲嘅，因為驚啊嘛一個人。咁所以咧收音機就長開噶啦，基本上。咁電視機咧我就冇你咁乖嘅，我都唔會瞄噶。即係都會開嘅，只不過可能收音機係收細啲，咁要睇電視嘅時候開大啲，咁到聽收音機嘅時候就開大啲，電視收翻細咁樣嗰隻咯。譬如你阿爸或者你阿媽唔俾你睇電視，咁佢有冇做啲咩動作鎖住個電視等你冇得睇啊？冇電視機點鎖啊？冇得鎖㗎，有得鎖嘅咩？梗係有啦。點鎖啊？以前咧就好多人咧就會專登咧做個電視櫃，就 fit 個電視入去，跟住你打開道門。咁如果唔要鎖個，咪閂埋道門就落個塔咯，啱唔啱？但係咧，因為基於我阿爸咧有個朋友咧就做懲教處嘅，咁懲教處入邊咧就係要教嗰啲犯人咧就做木工嘅，於是咧佢話唔使做個電視櫃，做個木箱。鎖住個插蘇咪得咯，係咪好叻啊？係喎，咁啊唔使咁即係勞師動眾搞咁多嘢，成個電視櫃電視機笠住佢喎。係啊，所以我屋企真係有個木箱，係真係鎖住個插蘇㗎。
咁即係要睇電視嘅都要咪等阿爸肯申請預準。係啊，因為知道你自己一個人喺屋企成日睇電視，唔做功課啊嘛。哦，係咪好精靈咧？星期六有好節目，逢星期六晏晝3點到4點，AM 1320華僑之聲，週末至夠分。